我覺得我自己都係一個戀愛腦嚟嘅，我會渴望有人喺身邊咯，係啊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好 social 嘅人，即係我唔係好多朋友，好朋友我真係得幾個。咁當你一個唔係好出街，唔係好中意好多人好 social 嘅人，你就會渴望有一個人係喺身邊嘅，咁嗰個人亦都會成為你嘅 best friend 啦。咁所以我都會期待。2025真係經歷好多，大家都知道，即係我分咗手啦。其實之前嘅男朋友已經好好噶啦，咁但係當然係有一啲解決唔到嘅問題先會分開啦。你唔覺得我工作我都好佛系啊？我愛情我都係比較佛系啲。我成日都會喺度諗人生係一個劇本咯，即係當我咁樣諗嘅時候，我會舒服啲。全部嘢其實已經係寫好咗，已經定咗落嚟，你只要需要去 experience。咁所以愛情對我嚟講都一樣，要嚟嘅話就會嚟，係你嘅話就會係你咁。咁當然即係都會渴望咁樣啦。